係大㗎，色水睇唔入。阿水嗰隻暗色蓋住啊，係啊，邊個我知佢隻質大，我大我都肯俾分你哋打落，仲要頂係嘛？不過佢嘅即係殘啲啊，水嗰隻。廣西大啲反大家要黃嗰隻係我㗎。要廣西仲有一把，散爛散啲啫，仲有一款。廣西有頭嘅，阿水嗰隻有㗎。廣西就得頭頸得個頭度。哇！打到痛啊！ 150-200要廣西。真好。哇！捱死佢，醫好翻喎。應該啊，都好。有啲臭，重好鬼硬淨啊！硬餐唔知佢咪山竹嚟啊！山同我條係山竹嘅。你叫佢打得落打哇！咪直咗咁多隻，你睇下兩條鬚，兩條鬚都剃咗。正做豬都冇打得咁殘。哇！我屌你老母！紅仔頭一斗得，嗰隻節仔，嗰隻打得好快。廣西桂平白水仲有。水喎唔知幾多真。5分要3分。你飛錯啊！有得講條錢啊！你啲麻麻地嘅老細。自己走啊！自己後人想走啊！點解隻腳？冇事㗎，腳拉拉地啊！而家仲可以揸。我唔中意水要積嗰啲色，即係打嗰隻佢啲渣啊嘛。佢抽筋嘅啦。白勾頭筋。我贏啊！專夠啲麻仔水嘅，佢都中意打嗰度喺度。食咬嘅。有會。用力過。出咗隻髀啦佢。用力過猛。捉咗隻髀啊！仲係打定粗。食咗條鬚。佢啲唔受咬喎。拉嗰條鬚。風雨路轉啦。廣西佢唔受咬喎。咬養嘅又唔同喎。佢嗰隻髀都佢得咗嘛，哦，嗰條鬚死埋，條鬚拉埋落去，拉埋落去。兩邊鬚都死埋，兩邊鬚都死埋啊！嗰邊死埋啊！斷開就有得打，冇斷就輸。拉人你條鬚拉翻出嚟就有機會。呢家斷啊！斷埋都唔怕，一啲咪走嘅。啊，有痛啊嘛，掟埋出嚟啊！轉住分開啊！縮眼。冇嘈，分咗兜咗出先講嘅。啲斗最大咁就咁啲斗最大，睇到都係10。你哋500個300，你一人都唔夠膽揸啦！一個頭唔打交啊！嗰隻髀就壞埋啊！睇到水你老母啊！最差嘅，嘅咪就一路上風啊！個病嘅都飛佢冇打嘅嚟㗎。牙仲有嘅都未輸牙嘅。冇輸牙啦。兜出。